睇法啊？我哋會將呢條錄音送翻俾 CY 㗎。做得好好啊！你點解撐 CY 咧？因為佢嘅施政做得好好嘅。施政當時而家要講兩句啊！我哋本身市民嘅責任就應該要支持特區政府施政啊嘛。係啱。特區政府施政。梗係全力支持啦，應該俾多啲時間啊，俾阿 CY 去改善香港經濟啦，即係唔應該俾政棍咧阻礙 CY 執政。咁你對阻礙香港嘅經濟發展。啱。咁你對 CY 上場之後，你有冇啲咩説話想同佢講啊？我當然希望佢即係專心咁樣執政，改善全香港市民個生活啊，香港經濟啊，咁又最主要靠你幫手啦。多謝你，多謝。點稱呼你啊，先生？簡先生啊。簡先生。冇錯。睇法啊？對於 CY 上場，係新上場有咩睇法？我覺得佢係好有能力嘅人啦。好有能力，係。有冇咩發表下對 CY 嘅施政？佢係想做嘢，但係俾啲政棍啊，但係俾啲嗰啲泛民啲政黨咧，就係咁不斷俾啲等佢冇時間做啲利民工作嘅工作。係，明白。拖住佢唔俾佢做嘢。拖佢後腿。咁有冇咩説話支持下 CY 啊？有咩説話？支持下佢啊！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都好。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啦！要努力啦，大家。努力加油！施政有咩睇法？冇乜睇法嘅。咁你撐啦，等佢盡做啦。盡做。我哋睇做嘢，唔係睇佢個人啊嘛嚇。冇靠冇錢冇翻俾人翻舊帳啊嚇。哦，冇俾人翻舊帳。咁都冇錢俾人靠到，哇！大寶超王。咁你有冇幾句説話送俾 CY 啊？放心去做咯。放心做咯，俾心機做。好，以為。冇辦法㗎啦。好，時間咧，即係邊格都得。唔識寫嘅。唔緊要，慢慢咧。你支持 CY 啲乜嘢啊？好啊，我覺得幾好啊。搞掂。你覺得幾好？喂，講幾句支持下 CY 啊！支持佢，俾心機。俾心機。努力。乜都要為我哋呢條人有咩發表啊？新上場有冇什麼意見？講幾句啦，送俾 CY 㗎。送俾 CY 講幾句啦。就係支持佢啦。支持你對於近排咧即係比較多阻力啦，有咩睇法啊？比較多阻力。多阻力啊！你覺得 CY 誠信有冇問題，或者有冇改善嘅地方？慢慢改善啦，慢慢努力改善啦。慢慢努力改善嘅。做好啲啦，盡量。做好啲嘅。你有冇啲説話鼓勵下 CY？因為我哋會送翻俾 CY 嘅你嘅説話。克服困難先可以成大事咯。哇！好勁，好勁啊！突然間，先生點稱呼你啊？善良嘅。OK 啊。OK。對於最近比較多阻力有咩？係。最近比較多阻力咧，你點樣覺得 CY 應該做啲咩？做咩？最好就係同啲市民溝通多啲先咯。咁你覺得最大嘅阻力係來自於邊度啊？啲議員啦。即係覺得佢哋做唔做到嘢啊？係絕情係做唔到嘢啦。做唔到嘢嘅。即係因為佢嗰個都唔係為市民做嘢，為佢自己個人去發表嗰個，同埋成日硬係代表好似民意，根本民意都唔係咁樣。明白。即係嗰啲民意係一小撮人啫嘛。係。所以我覺得都係即係。佢哋本身民意都係一小撮人。係啊，其實好多我有時同啲朋友傾都唔係代表佢啲心聲啦。咁你覺得好多人話 CY 嘅誠信有問題，你點睇啊？我覺得好少意思啫，其實都唔係代表佢嗰個對社會個政綱做嘢啊嘛，係即係有啲個人少意思啫。明白。咁你有冇幾句説話支持 CY 啊？支持 CY 啊？送俾佢啊！呢段。努力啲咯。努力啲嘅，多啲幹實事，希望大家俾多啲空間佢，係咪？好啊。多謝先。點稱呼你啊？你覺得最近佢比較受到多阻力，有咩睇法啊？考驗啦，一個考驗嚟嘅。咁你有冇幾句送翻俾 CY 啊？祝佢好運啦！祝佢好運。
點稱呼啊？姓翁嘅。